一個嘅百萬富翁小型版嘅一隻 game 啦。係啦，咁一個嘅網頁呢，即係亞洲最大型網上遊戲中心 Asia.com 呢，就有好多隻 game 玩嘅，都有分好多種類啦，有運動啦、足球啦、扮靚啦、格鬥啦、棋藝啦、策略等等嘅。咁呢一頁即係百萬富翁小型版一隻 game 呢，喺邊度呢？就係智力嗰邊嘅第二頁啦。咁我都會分享翻條 link 俾大家去玩嘅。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，係啦，咁我就玩過啦。琴晚啦，琴晚玩咗幾耐咧？玩咗10分鐘啦，輸咗冇玩。係啦，咁就都我覺得都可以去拍條片去玩下一隻 game 嘅。係啦，咁百萬富翁之前喺亞視啦，阿陳啟泰都成日都玩嘅。咁我覺得喂 OK 啊，玩下百萬富翁，訓練下自己頭腦。係啦，咁就玩下啦。喂，呢啲常識啦，係嘛？跟 H 啦，唔係喎 N 喎。啊！第一鋪已經死咗，再玩多次啊！喎。喂，其實我化學咧，我唔識㗎，我唔叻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認真。東方之珠啦，你唔使俾選擇，我都知啦。熊貓咯，傻閪。傻閪字啱，講錯。傻閪，熊貓啊，1.333咯。咁就3000啦。天王星咯。你唔使俾選擇，我都識啦。番茄咯，係啊，一估中晒。好多人估山竹，其實山竹都係生過嚟。不經不意就8000啦。哇，咩嚟？我唔識睇呢啲字喎。分。盧雲之笑話啦，係，我淨係聽過呢個歌名。哇，齊嘅倉頡有啦，鬼識咩？福蘭咯。屎咯！下次物咁真係。好多人估樹葉，但係樹葉係成年後先食嘅。位於啊，鬼識咩？126，我估126。我常識都 OK 啦，唔使諗喎。金田一的妹妹啊，23咯，嗰係。我不經不意已經係6萬。捉着哇，夏侯欣咯。我常識 OK 啊嘛。意大利咯，定巴黎咯？意大利咯。電視機啊，鬼識咩？愛因斯坦，我估係愛因斯坦。巴爾德6萬喎，撳錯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撳錯，再玩多次。巴爾德啊，原來係，我以為係愛迪生、愛因斯坦呢啲人嚟嘅。東方之珠，喂，又係問翻正話啲問題喂。熊貓咯。胃咯，頂你，基本啦。常識嚟嘅真係，呢啲係多邊形外角嘅和啊，360咯。常識嚟啦，又係番茄咯。B、C。我想挑戰係唔需要用佢個50/50啦，
打電話問現場觀眾，唔係打電話問朋友啦，同埋問現場觀眾。尼羅河咯。哇，連真係唔識喎。睇下先，歌金蘭人啊，我覺得係歌金蘭人咯。歌金蘭金啊，唉，其實我唔係打倉頡或者打速成呢啲字，如果我電話呢，我係用筆畫嘅，凸透鏡咯，基本嘢啦。其實如果你有戴眼鏡，你都會識喎呢條。喂咯，洛杉磯咯，個基本嘢嚟啦。人類嘅犬齒啊，三個有可能喎。撕裂。固定食物呢就好少嘅，因為隻牙都有咁嘅功能嘅。尼羅河咯，就唔答咗咯。如果你問我第二條腸，我真係唔識喎。哇，咁鬼多倉頡嘅喂。fuck 8000，我唔要啊！我要100萬啊！26咯，你問我呢條問題，我答25，你應該覺得我戇鳩噶啦嘛？哇！我答紅白啊試下，錯。都慢咗咁多嘅突然間，消化位咯。食鹽啊！常識嘅呢題，4000啦咁就。犬齒啊，即係話咪答咗咯，撕裂啊嘛。皮蛋啊，梗係鴨蛋啦，常識嚟嘅喎。我唔會答雞蛋咯。如果你答雞蛋，你真係戇鳩，我覺得係。我唔會再錯啦。咁啊排泄物咯，頂你啲咯。人類咯，人嘅血咯，通常咁問都係啊。哇！識鬼咩呢啲？估即係呢條真係估嘅。韓語咯。燈塔啊！呢條真係要估喎。南非啊。前蘇聯咯。1988咯。1912咯，唔係喎，1912係香港山頂纜車嘅，應該係1889啊。好嘢，喂，拎咗機喎。
好，再玩個。記住1912啊！如果搭北京，我真係戇鳩嘅呢啲。個啊，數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0咯。綠化立咯。R，我話有 R 啦。呢8000蚊真係送。係咩？即係呢條真係流鼻水添。又係問翻另外一個問題嘅。我覺得似隻老鼠喎，真心。20咯，就咪冇數咗咯。又翻去第一次嘅問題。Oh fuck！唔緊要嘅，繼續。我係對嗰啲牙齒嘅功能呢，就唔係太清楚啫。勁咯！好多人話葉，但唔係咯。睇嚟我先至係最錯嗰個咯。葉啊！我今次唔會答錯啦。香港啊，我唔會答北京嘅。肝啊，原來我以為係胃喎。喂，大家有冇玩呢一隻嘅嘢啊？大家有冇玩呢一隻啊？我玩過呢，幾難控制喎。洋紫荊咯，我係香港人嚟嘅。你問我澳洲嘅市花係乜，我真係唔知。外國啊？因為720啊，其實有陣時係 R 咯。鴨蛋咯，唔好答鵪鶉蛋同埋雞蛋。你答鵝蛋都可以原諒，但係答雞蛋或者鵪鶉蛋咧，真係呢條我真係識。
我估佢冇咁好彩，冇咁易啊！咩木應該係金喎，我想。唉，乾咯，即係話答錯咗，係唔會再重複錯。洛杉磯啊！通常越唔似嗰個就係啦。走衝咯，兩個遊戲應該唔係啊，咁就係呢兩個估嘅啫。你咁樣問我真係唔識喎，50-50啦。超，咁你冇同冇比有咩分別啊？真係點啊？即係而家俾我去打，超收皮啊！一條用晒3個選擇，再試下。減一咯，唔係加一咯。意大利。常識嚟呢條。睇下先，經多次巡邏時，秦國大臣用什麼？一劍啦！竟然用兇手啊！勁喎！我睇 TVB 嗰啲劇集咧，係當嗰個人咧刺殺皇帝咧，啲人都係用劍咧嚟打佢啊嘛，咁我用劍咯。即係 TVB 嗰啲膠劇，唉。無論外內都係360啊！大家記住。我又係問呢條，實識啦。
喂，呢條真係唔係好識喎，應該係最快嗰個啊嘛，光速。我覺得係 B 咯，C 啊，我覺得我話最快嗰個。屌，現場觀眾都廢。真心我現場觀眾真係廢嘅。極速，今次要極速。極速啊！哇、第一架，鬼識咩？我覺得係 D 咯，或者係 B 咯。咁就應該係 B 啊。前蘇聯咯。哇！冇事啊！check 下先，唔 check 但係估個冇事。我琴日咧睇完咩東波家事咧，佢都有講冇事好似。冇事真係幾掂，真心。我一諗先，5點至7點冇事。冇事，佢係唔記得咗添。好似係食飯嗰陣時講嘅喎，咁都13至15啊嘛。唉，估中5萬，唔係50萬，負差，鬼識咩？好啦，問現場觀眾啦，最後一題，靠你啦，現場觀眾。咪點條黑路我行啊！100萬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唔玩啦冇啊？唔玩啦。好啦，咁就好開心啦，攞到張假嘅100萬。如果真嘅你話幾好呢？係啦，咁就一條片咧都完㗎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係對於一隻 game 有興趣嘅話呢，我喺下邊咧都會去話翻俾大家聽一個嘅網頁，
嘅網址係咩嘅。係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係中意我玩呢啲咁嘅嘢嘅話咧，都可以訂閱我同埋 like 呢一條片，或者你中意喺 comment 嗰度講咩都 OK 嘅，但係就請你就唔好有少少嘅批評啦，唔係惡評啦，批評 OK，但係唔好有惡評，同埋有啲話人嘅嘢咯。係啦，咁就呢一條片咧都完㗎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睇啦，再見，拜拜。